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o 啊。今集食老本有我帶大家去食嘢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地方就係寶記啦。咁點解同大家介紹咧？就因為呢間鋪頭咧，咁我細個喺附近行街啊，買玩具、買漫畫啊，咁買完就會嚟食噶啦。咁同埋我去第二個地方做嘢咧，我都會好掛住寶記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同大家食佢 ，Let's go！咁我入到嚟寶記啦，咁同大家介紹下啲嘢食先。首先第一樣魚湯粉，咁我對魚湯粉嘅印象咧，就係細個嘅時候咧，咁阿媽帶我嚟食麵啦。咁我以前對所有麵鋪嘅印象都一樣嘅啫，我都係嗌咩雲吞麵、牛腩麵，咁跟我媽就話你傻喎，你黐線㗎你食緬甸嘢，梗係食魚湯粉啦。咁我嗰時就佢咩魚湯粉啊？未聽過喎，好新奇喎。咁原來就係緬甸嘅好特色嘅一個菜式啦，魚湯粉。咁跟住我食咗一次之後覺得哇，好得意啊，係真係出面食唔到嘅嘢咯。甚至乎我去到香港做嘢，咁你點都揾唔到魚湯粉食㗎，係真係翻到嚟澳門翻到寶記先會食魚湯粉咁樣咯。咁所以就真係對我好有情懷啊！咁同埋我覺得佢 size 啱啱好，咁無論係我細個我食嘅，可能小朋友胃口冇話好大，咁亦都夠我食啦。咁啊到我大個，OK， 咁我嚟經過路過食碗下午茶，咁啊魚湯粉就啱啱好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好想食嘢啊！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嘅炸嘢咧都好出色㗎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個係炸雞翼啦，咁呢度有咖喱角，咁呢度有大腸咁樣啦。同埋仲有最特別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唔係炸嘢，但係咧係食緬甸嘢先會有嘅呢個洋葱。咁大家見到呢個洋葱咧，佢上面咧加啲辣椒醬，咁係點樣食嘅咧？咁其實咧就可以撈落啲撈麵度食啦，或者就咁生拍，好食個。咁通常嘢食未到啦，就要食洋葱食咗2碟㗎啦。係咁，同埋咧，你見到咧，即係呢度啲嘢都係，有炸，好似有邪惡咁樣啊嘛，唔緊要，佢幫你對沖翻，佢仲有洛神花茶新出嘅呢個係，即係幫你降膽固醇啊，就等你可以肆無忌憚咁食啦。係啦，咁我好多身份嘅，其實我係除咗一個唱作歌手之外，我仲係一個演員啦，咁亦都 content creator 啦。咁可能大家對我 content creator 嘅身份會比較熟悉啲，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呢排又做翻演員，又做翻歌手啦。咁最近咧亦都部劇上咗啦，咁啊呢部劇係開 TV 嘅郭 Sir 學警 A 班到齊，咁啊就同大佬王浩信一齊演嘅，咁啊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部劇啦。咁同埋另外咧就係嚟緊10月中，咁我嘅 EP 亦都推出啦，咁啊叫 Symptoms of Love， 咁呢入邊嘅3隻歌咧都係全部由我去作曲啦，同埋去填詞參與嘅。呢個碟咧嘅監製都係揾咗香港嘅 Mad Boy 同我一齊去製作呢一碟嘅，咁啊佢就係幫 Tyson Yoshi 去做 Christy 啦，幫佢做你不會一輩子愛上我 I Don't Give a 咁樣嘅一位音樂人咯，咁啊亦都係對我嚟講好新嘅嘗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碟啦。